家拍床上戲我哋係演員 ready， 演員準備成點啊？執靚人喺中。但係你屋企知唔知你俾咁多仔圍繞？唔知啊。咁多佬圍，係點明白嘅？唔得。咦，真係開通嘅啫！活啲地，多啲地，樹葉。好，發埋呢個梳就完，我有乜感想啊？我話好期待出嚟嘅效果。你唔好咁諗啊，真係。真係唔好咁諗。你千祈唔好咁。但係我偏要咁諗喎。講講我哋而家遇到嘅問題係乜嘢啊？我遇到嘅問題咧，係啲牛太好食啊！我揾到個竅門啊！係啊，冇錯，我哋就喺度試緊咧，我哋新女主角嘅造型。咁等喺嗰邊，噔噔噔。係喺床上面坐低。咁咧，我而家呢個角度咧，呢個叫樓上雅座，咁啊景觀一流。我想講啊，呢度一張嗱，呢張床有一個男人，一個男人，3個女人做乜一個？係啊，呢個面上宮啊，菜上宮啊，呢個係。咁嘅天你都唔驚，你驚我？原諒話也不講半句。小心啊！好啊，唔好過去啊！係因為1點到3點阿姐清潔啦，咪而家係清潔阿姐嘈。你同我收聲啊！啊！